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Cindy 探訪記，我係主持人 Cindy。今日咧，我係嚟到咗珠海湖心新城呢一度嘅。咁呢一個樓盤咧，就係我哋嘅龍湖天蘭啦。咁目前嚟講，呢個屋苑單位嘅話咧，係我哋湖心片區又唯一一個第四代住宅啊。首先咧，同大家介紹一下我身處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位於我哋呢個屋苑單位嘅中心位置，亦都係我哋呢邊咧係我哋嘅會所啦。咁身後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咧露天游泳池，即係屋苑入邊嘅游泳池啦。咁成個空間嘅話，大家可以見到園林嘅設計啦，同埋成個空間嘅一個樓間距㗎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咁呢一邊嘅話咧，我哋身處嘅呢兩棟嘅話，都係屬於我哋嘅洋房㗎。咁佢總高嘅話咧，一共咧係11層樓嘅。咁依家我哋加推嘅一棟嘅話，佢嘅總高樓層咧係18層嘅。咁呢一邊如果係洋房嘅話咧，就分別咧係我哋嘅專梯入戶嘅128方最大一個戶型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咧一梯兩戶嘅96方嘅戶型嘅。咁如果係我哋加推嘅依家嘅一個主推戶型嘅話，係我哋嘅85方嘅3房兩廳兩衛，同埋我哋95方嘅3房兩廳兩衛㗎嚇。OK， 同埋咧，大家睇到我身後上邊咧，就係我哋真正開始住宅1樓開始咧，係上邊嗰個位㗎嚇。即係下邊我哋睇到下邊咧係我哋售樓部嚟嘅，咁上邊嘅話咧先係我哋一層真正開始，所以佢呢度嘅一層嘅位置咧係我哋正常嘅係3樓位置嘅，所以無論係佢嘅採光又好啦，同埋佢嗰一個空氣嘅流通都好，佢唔可以以我哋常識嘅1樓去作為一個對比嘅，咁係呢一個小區目前嚟講一個好大嘅一個亮點。另外一個嘅話咧，因為佢係第4代住宅，所以佢嘅得房率咧係高達100%嘅。同埋咧，成個小區佢嘅所有嘅戶型設計咧，都係全南向戶型嚟㗎，所以唔存在話你要去選擇朝向嘅一個困難症啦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嘅話，我哋睇睇我哋嘅會所嘅一個設計同埋配套點先。OK， 咁我哋嚟到咗會所嘅兒童樂園啦。咁有小朋友嘅家庭嘅話，我相信你哋嘅小朋友一定非常之愛上呢度啊！大家睇下身後邊嘅話，呢度咧係可以作為一個畫畫嘅一個空間啦，同埋咧呢度嘅話有好多圖書可以俾大家喺度睇書㗎嚇。咁再出嚟嘅話，大家會見到呢度有 set 咗一排嘅呢個台台凳凳啦。咁家長咧可以喺呢度睇書又得啦，望住小朋友一邊咧可以帶到小朋友，一邊咧我哋都可以充值自己啊嚇。咁再過翻嚟嘅話，有2個咧小房間嘅。咁如果話小朋友喺小區入邊嘅話，有自己嘅好朋友啊，咁可以幾個小朋友一齊喺呢個空間入邊咧做一啲手工嘅。咁嗰邊亦都係咁樣，咁佢 set 咗咧係有2個小空間俾到大家嘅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小朋友幾個小朋友比較玩得比較好嘅，可以坐埋呢度咧一齊睇書嘅，咁樣嘅一個氛圍感咧會更加之強烈嘅。OK， 咁跟住落嚟我哋會睇到對面啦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咧健身房啦。我哋入翻去睇下先。OK， 咁嚟到我哋最常使用嘅一個地方就係我哋健身房啦。咁呢個健身房佢嘅設備咧係非常之豐富㗎。咁呢邊係舉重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練我哋腿部嘅肌肉嘅一個器械啦。咁跑步機啦，咁呢度咧仲有我哋嘅一個咧舉重機啊，係嘛？咁呢度咧練習嘅咧就係我哋嘅臂力啦，伸舉嘅一個臂力啦。咁呢度咧都係做翻我哋一個好似腹部嘅力量啊。OK， 咁所有嘅話咧，啲設備非常之豐富，想要強化邊一 part 嘅部位都有得選擇，非常之唔錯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嘅話，我哋事不宜遲去睇下我哋嘅戶型點先。OK， 咁首先咧，我哋嚟睇呢一個咧係85方做到3房兩廳兩衛㗎。我哋85方做到2個衛生間咧，我諗大家好少會見到咁樣嘅戶型。咁首先我哋嚟睇睇一入門嘅話，就呢一個咧係鋼木咧複合門嚟嘅。咁佢防火啦，同埋啲質地咧質料咧非常之靚仔嘅，同埋匹配咧係我哋嘅一個電子鎖啦。咁呢度嘅話，樣板間係做咗1 set 嘅呢一個收納櫃㗎嚇。
到時如果大家覺得呢一個設計咧非常 OK 嘅話，可以跟翻佢咁做。咁呢度咧呢個空間係非常之足夠。咁呢度係換鞋凳啦。OK， 咁入翻嚟嘅話，嚟到呢度啦，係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呢度咧佢係冇門嘅，但係呢度佢做咗窗，咁我覺得呢一個嘅話做得都比較有啲小心思。咁成個廚房嘅話係一個 U 型嘅設計嘅，咁非常之足夠嘅一個收納嘅空間啦。咁呢邊咧係擺咗個洗碗機嘅，咁呢度咧都係廚房嘅三件套涼霸啦。咁呢啲咧係我哋收樓嗰陣已經有㗎啦。咁呢啲收納櫃就係冇嘅，大家如果中意可以跟翻設計㗎。咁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啦。餐廳位呢度嘅話可以坐到呢度6個人，絕對 OK 冇問題㗎嚇。咁都係坐得已經係非常之闊綽㗎啦。大家見下呢度咧係做咗我哋一式嘅一個收納櫃，同埋佈置咗我哋嘅餐廳位呢度啊，中間呢條我哋嘅通行道嘅話，米2到米3闊，所以成個空間係非常闊綽嘅。咁嚟埋我哋個客廳睇下梳化啦，咁我哋呢個小茶几啦，同埋背景牆做好晒。咁其實由我哋呢度背後到我哋呢個牆面後邊呢度嘅話咧，成個闊度嘅話係3.6米闊，但係大家要知道我哋呢度係85方嘅戶型嚟嘅喎。OK， 咁睇埋我哋呢個陽台先。咁我哋呢度係2地陽板間嚟嘅，所以大家見到呢度嘅話咧就冇咩睇到有採光或者園林咁樣。成個小區佢係托高咗2層咁樣去設計嘅，所以就算你係1樓，實質上你實質處喺嗰個樓層嘅話已經係3樓㗎啦。咁佢底下嗰2層咧係我哋嘅一個地下嘅車庫嚟㗎嚇，所以大家要知道，所以採光同埋咧佢呢個空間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咁大家就可以睇下我哋呢一個陽台嘅空間啦。咁呢度嘅話係一個收納櫃嘅，到時大家睇下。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收納，陣時呢度可以放我哋嘅一個好似示範單位咁樣放咗一個洗衣機喺度，陣時呢度我覺得可以 set 一個烘衣機，咁我哋就唔使曬衫啦。咁呢度嘅話就完全可以作為一個休閒嘅空間啦。OK， 咁我哋過嚟睇下呢一個小區嘅話咧，咁佢嘅樣板間設計咧非常之中意咁樣打通咗一個房，即係通透成個空間會顯得。咁呢度咧係作為一個工作房嚟嘅，相信依家我哋如果係後生嘅小年輕嘅話，都會中意呢啲咁嘅戶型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區嘅一個工位，已經係做好晒，所見即所得啦。再過嚟嘅話，我哋睇下呢度咧係作為咗我哋兒童房。咁呢度咧係一個大 L 型嘅一個飄窗，即係一個大 L 型嘅一個採光面㗎嚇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米半嘅床。咁呢邊嘅話係有一個，呢度係 set 咗衣櫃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收納櫃啦，放包包放袋嗰啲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咧係我哋嘅學習台。咁呢度咧就放咗一個小朋友嘅一個 DIY 嘅一個板啦。咁再過翻嚟我哋主人房85方，我最中意嘅就係呢一個主人房嘅衛生間都可以做到咁大俾到你。然之後入嚟嘅話，仲有一個玄關位，呢度咧，我覺得佢做一個擺呢啲咁嘅裝飾品咧，唔係幾實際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就攞嚟放包包啊、袋啊咁樣作為一個收納啦。咁再過嚟嘅話，大家可以見到嗰邊咧就可以 set 我哋一長到頂嘅衣櫃啦。咁1.8米嘅床做到3邊落床位，完全 OK 冇問題。其實呢一個空間嚟講嘅話，我覺得已經係非常之舒適啦，同埋成個採光面咧都係好大嘅。咁示範單位嘅話，係冇嗰個飄窗噶嘛，咁實質我哋交付到俾你嗰下咧都係冇嘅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第4代住宅得房率高達100%嘅觀感啦。OK。咁呢一度嘅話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小高層一棟，依家加推嘅一個主要戶型，85方3房2廳2衛。OK， 咁首先咧，我哋嚟睇呢一個咧係96平方嘅3房2廳2衛嘅戶型。一入嚟嘅話，我哋呢一個咧同其他樓盤唔同，佢呢個係鋼木咧複合門嚟嘅。咁大家敲呢度咧，你會聽到一啲木嘅聲，同埋一啲好脆脆地嗰啲聲咧，其實入邊係有鋼㗎。喺入邊呢一層嘅話咧，大家喺入邊呢度睇，你會望得到佢呢度係有分層㗎。佢呢度側面呢度你會睇得到，因為佢入邊咧係
有鋼啊，含鋼嘅，咁同埋咧配埋呢個電子鎖噶啦，所以呢一個門嘅話交標係十分之高嘅。咁入翻嚟嘅話，因為我哋呢個咧係創意板房嚟嘅，所以佢設計得咧係比較靚仔嘅。咁我哋交標嗰陣咧，大家所見到嘅呢啲咁嘅護牆板咧，佢係冇嘅，同埋背景牆都係未做好噶嚇，即係都係乳膠漆咁樣交付俾大家嘅。咁首先大家一入嚟嘅話，睇到呢一度嘅話，睇到嘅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餐廳啦。咁餐客廳係一體嘅。咁首先我哋嚟睇呢個餐廳啦。咁呢個96平方咧，佢就做得十分之大氣啦。一入嚟嘅話，望上成個觀感根本就唔係96方嘅戶型，係直情係有125方以上到135方嘅呢個大戶型嘅一個觀感㗎。咁呢一個餐客廳嘅話，大家見到佢呢度擺咗一個4人位，咁其實呢度咧擺張圓台坐個6個人係絕對非常之闊綽，咁坐到8個人都係 OK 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係冇我哋開咗一個呢個窗呢度做咗一個餐邊櫃嘅，有一個 L 型嘅，大家見到未？你可以作為一個收納，咁櫃桶有好多啦，咁所以呢個餐邊櫃咧，我覺得佢 set 得非常之靚仔。到時大家可以跟翻呢個設計。最靚仔嘅係呢一個窗同埋我哋嗰個大陽台。咁嗰邊大陽台嘅話，因為依家咧係推咗出去嘅，咁推咗出去嘅話，到時開窗嘅話，兩邊係可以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即係通風嘅一個效果嘅嚇。咁兩邊嘅話咧係有一個對流嘅咁樣嘅一個採光又好啦，同埋通風又好啦，係非常之舒適嘅喎。咁入到嚟我哋呢一個廚房嘅話，佢係一個咧大 U 型嘅廚房嘅嚇。咁呢個星盤啦、明窗啦，同埋廚房嘅3件套，我哋嘅抽油煙機同埋爐灶。呢個注意係洗碗機啊嚇。佢唔係我哋嗰個消毒櫃，係洗碗機，而且呢3件套嘅話都係方太嘅品牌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咁上邊啦都送咗俾我哋涼霸㗎嚇，咁 OK 啦。咁廚房嘅話咧，成個空間係非常之靚仔，同埋我哋呢一個戶型嘅話，望出去廚房望出去係泳池景嚟嘅，非常之靚。咁喺星盤對面呢度咧，呢一個位啊係好闊㗎。呢度起碼有1.3米左右嘅呢一個闊度，所以擺一個雙門大嘅一個雙門冰箱完全 OK 冇問題。OK， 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客廳呢個位置啦。客廳成個位置嘅話咧，咁呢度本身咧佢係有一埲牆嘅。咁示範單位係推咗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將我哋犧牲咗一間房同個客廳咧，形成咗一個大客廳嘅一個觀感，同埋一個舒適嘅一個空間嘅。咁如果話你要3間房，我哋呢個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單獨嘅一間房間，因為佢都有自己嘅明窗嘅。咁如果話你中意廳，但係我唔需要咁多間房嘅話，可以按照翻我哋創意板房咁樣設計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咁呢度係一個個性化定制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呢度嘅話就係一個樣板間嘅話，就俾咗我哋一個咧就係打機嘅咁嘅一個個人嘅一個房咁樣嘅設計啦。咁 OK 啦，咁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呢個客廳。客廳位嘅話，其實長到呢度嘅空間嘅話係有3.7米闊㗎，成個空間呢度3.7米闊，加埋嗰個房嘅話肯定就唔止㗎啦。但係單純係廳嘅話就3.7米啊。咁呢個嘅話咧係因為打通咗成個陽台，咁所以成個客廳嘅觀感大就係因為打咗呢度啦。咁如果到陣時大家中意嘅話，都可以好似咁樣設計嘅。咁呢度嘅話可以作為一個收納，我哋嗰啲洗衣機啊同埋烘衣機啊，我哋可以 set 喺櫃入邊嘅。咁呢邊咧示範單位係放咗一個空調，其實我覺得咁樣都幾好，因為冇直吹到，而且咧成個客廳可以涼晒嘅。咁呢度都 set 得非常之 OK 嘅。咁過翻嚟啦，咁佢咧係做到飛機戶型嘅，兩邊咧2間房。咁左邊先睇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係大咗我哋一個獨立套廁嘅。咁乾濕分區咧已經係做好晒，而且成個呢個洗手間啊96方嘅咋嚇，但係佢成個洗手間嘅觀感大家睇下啦，佢唔係一個細戶型啊，即係佢嘅得房率咧係超過100%㗎嚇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見到成個無論係邊個空間又好，廳又好，房又好，洗手間又好，空間係十分之大嘅。咁過嚟我哋主人房呢度咧，擺咗尾八床，放到3邊落床位。咁呢個衣櫃位置嘅話，佢雖然係懸掛啦，但係其實佢可以 set 到到頂嘅衣櫃係完全 OK 冇問題嘅喎。咁呢邊嘅咧示範單位係做咗
呢個明窗頓時咧，呢個係所見即所得，亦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冇飄窗嘅飄窗位咧，開發商已經係 book 好晒嘅咧。咁 OK， 我哋去睇下我哋另外一間次臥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開發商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一個佈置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顏色咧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嘅。咁佢綠色啦，咁代表住生命啦，同埋希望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配色都好正啊，都非常之靚仔。最重要嘅係乜嘢啊？呢一個 L 型嘅飄窗位啊，即係呢個學習台呢度咧，我哋望翻落去成個泳池景，一個園林景色啊，係盡收眼下噶。OK， 咁由我哋兒童房出嚟嘅話咧，就嚟到咗我哋嘅工位啦。咁工位呢度嘅話，乾濕分區依然係做好晒交標俾我哋嘅，所見即所得啦。咁成個戶型96方嘅話，佢就係3房2廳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呢度嘅成個客廳可以同其中一間房聯通嘅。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戶型啊？我就係非常之中意，因為咁樣顯得廳大，非常之舒適啊。咁依家呢個價格嘅話，就係12500左右嘅一個均價係俾到大家嘅。咁96方嘅話 ，total 落埋嚟嘅話，大約網咧就係130萬樓下啦。咁你就可以攞低呢層樓噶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嚟到咗128方4房2廳2衛嘅戶型啦。咁呢一個戶型嘅話，一入翻嚟嘅話，大家會見到 set 咗一 set 嘅收納櫃啦。咁入邊咧，你係做咗鞋櫃嘅，到陣時咧擺你啲鞋啊，全部完全係足夠晒噶啦。咁喺左手邊嘅話咧，呢度有一個收納嘅空間嘅，大家睇下呢度嘅話，你收納咗你擺一啲洞洞板，好似咁樣設計嘅話，佢可以 set 得到咧放好多嘢喺入邊噶。咁再過嚟嘅話，哇！呢個客廳真係冇得頂啊！我最冧嘅就係成個呢個客廳咧，咁佢前後闊度咧係有成5.5米咁闊噶喎。咁最正嘅係乜嘢？大家過嚟睇睇，成個客廳咧，佢呢一個戶型啊，呢個大嘅陽台咧，佢係面向我哋啱先睇4戶型，即係餐廳位睇翻出去嘅呢一個咧。成個泳池景同埋園林景啊嚇，非常之靚仔啊！真係，咁佢亦都係做到南北通透嘅。大家睇下成個客廳咧，佢呢一度嘅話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設計。咁到陣時咧，大家可以做翻咁樣嘅一個設計。咁一個灶台啦，呢邊咧係擺咗一個4人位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想擺到一個大家族，即係成個圍住嚟睇，你睇下呢度設計嘅話，佢呢度咧係 set 咗 L 型嘅梳化台㗎。即係咁樣坐住嘅，咁其實呢度咧都可以望住呢個園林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喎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如果你呢度唔要呢一啲 L 型嘅 sofa 咁樣嘅話咧，成個空間你擺個10人嘅圓台，完全都係 OK 㗎嚇。OK， 咁廚房依然都好似我哋啱先咁樣做到明窗之餘咧，係做咗3件套嘅一個廚房嘅。咁呢3件套咧，開發商已經係做好晒嘅。咁呢個依然都係我哋個洗碗機，咁涼霸啦。咁依家都吹緊風出嚟，非常之涼爽嘅。OK， 咁我哋首先嚟睇下我哋第一間房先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我認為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長輩房嘅。咁呢度放到尾半嘅床，做到3邊落床位。咁呢邊咧其實識個衣櫃嘅。咁呢間房望翻出去都係我哋嘅一個泳池景觀㗎嚇，非常之靚仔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OK， 咁入翻嚟睇下我哋正區入邊嘅3間房先，因為其中一間房咧，佢樣板樓設計咧係同我哋客廳有一啲連通感。大家見下，如果呢度到陣時大家唔將嗰個牆拍咗佢咧，做咁樣嘅話，呢度可以 set 一個工作台，其實我覺得都非常之靚仔嘅，但係個私密感可能冇咁強。只有你如果用唔到咁多間房，其中一間房可以咁樣作為一個個性設計嘅。OK， 咁右邊呢邊咧，我哋係做咗乾濕分區嘅工位嘅，所見即所得㗎啦。咁呢個工位，咁再過嚟嘅話，我哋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個兒童房設計嘅。大家去睇下呢一邊嘅話，作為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啦。咁呢度一個學習台放咗一個尾半嘅床，係完全 OK 㗎。咁 set 到嚟呢度嘅話係1.8米都有啦，我諗1.8米嘅床都 OK 嘅。如果床褥做大啲，咁所以嘅話，成個空間同埋連到我哋嗰個窗位啊，所以成個採光啦，同埋嗰個開窗通風咧，效果係非常之正，同埋空間非常之大。再過翻嚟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啦，似唔似128方嘅主人房？大家睇下啦，何止3邊落床位啊！大家見到呢度嗎？化妝台 set 咗一個 L 型嘅，然之後
如果我哋唔咁樣設計呢度作為一長到頂嘅一個衣櫃嘅話咧，咁呢一邊放一個化妝台嘅話都係 OK 嘅，好似咁樣 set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可以 set 一個一層一層咁樣嘅一個收納櫃，完全係 OK 嘅。所以已經唔係話三邊落床位咁簡單啦。咁大家睇下呢一度嘅話，望翻出去咧，都係我哋嘅園林景色嚟嘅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靚仔唔錯嘅，係望向我哋嘅泳池嘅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成間房嘅話已經係3間房望同埋個客廳係望向我哋泳池嘅，只有我哋嘅洗手間同埋個兒童房咧，唔係望向泳池景嘅。咁睇埋呢一個嘅話，乾濕分區嘅獨立衛生間啦。咁係我哋嘅一個電動馬桶嘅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設置啦。OK， 咁128方咧就係我哋96方嘅典型嘅一個 Plus 版啦。咁所以無論佢嘅景觀又好啦，佢嘅一個空間感又好，都係比我哋96方個戶型咧要大咗好多㗎。咁所以如果話你中意大積嘅，同埋咧呢度嘅得房率啊係超過100%㗎，所以你話買128實質嘅話，以咁樣嘅空間嘅話，係以前嘅145方到150方先可以俾到你嘅一個實用嘅一個面積，同埋呢一個128方嘅呢一個戶型嘅話係專梯入戶嘅喎。OK， 咁講翻呢度嘅價格啦。咁依家呢度嘅價格嘅話係要去到15000蚊到15500蚊左右嘅。依家呢個128方專梯入戶嘅戶型嘅話咧，已經賣到咧剩翻唔多啦，剩翻6套嘅啫，都係剩翻我哋天地樓層。咁如果話天地樓層唔介意嘅朋友嘅話，依家咧有一套咧係做緊我哋嘅特價單位嘅，佢 total 咧係去到1882794㗎嚇，咁佢嘅均價咧就去到14000幾啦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中意呢套戶型嘅話咧，就可以嗱嗱聲約 Cindy 嚟睇樓啦。OK， 咁我哋呢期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Cindy 談房記帶你睇盡灣區北美路，想睇更多灣區樓盤，歡迎你聯繫我，只要你講得出，我就能談得到。